開部冷氣先。正啊！咦，17度食嘢喎。喂呀，得了涼咩？開埋呢部啦。得啦。搞掂。地球，你做咩啊？奇奇怪怪咁嘅，梗係平時成日碌 rainbow 片啦，連自己都碌埋啊！地球，啊，唔好理佢啦，食飯啦。咦，今日大飯啊？係啊，我媽咪煮噶，好似好好味咁喎。梗係啦，嗱，美國牛肉、澳洲大隻、德國豬手啊，連個金都係日本金啊，全部都係日日新鮮空運到港噶，犀利啦你！地球，喂呀，做咩學到佢咁啊？奇奇怪怪，地球，我冇啊。食完有冇嘢要抌？幫你抌埋。有。哇，4個飯盒，5個膠樽，點攞啊？我嚟。咦，有啲膠樽咪要攞去回收箱嘅咩？回收箱？你睇下嗰度，嗱行多10米喎，是但啦，垃圾桶見。OK， 成數。地球。哇！你又做咩啊？地球，你就唔好嚇我啦！點啊？問 ChatGPT， 為何同學喺課室會突然 Rainbow Enter？ rock 這個詞有多種含義，可以指腐爛、腐敗、衰敗。例如 The Earth is rotting down。哎呀，我係問緊我哋呀。The Earth is rotting down。地球日漸衰敗，全球暖化加劇，導致極端天氣頻繁發生，影響糧食安全和人類健康。講咩啊？地球同我哋有咩關係啫？喂，你話呢？會唔會呢？地球出事，所以你而家都出埋事呢？咁即係要救你哋，首先要救地球。咁快啲問下我哋要點做啦？哦，如何拯救地球？吓？救地球要低碳？咩嚟㗎？咦，呢個我識啊，我嚟啦，俾個 beat 我。救地球要低碳，救地球要低碳，水電煤都要慳，水電煤用一半，冷氣人少開始一 beat， 出門口落街關住燈先 ，recycle，blue for paper，brown for bottle， 食得晒先好嘛，本地食材永遠最佳，救地球一起來，不要讓我地球衰敗。點解讀完都唔得嘅？梗係唔得啦！救地球，淨係靠把口點得㗎？咁要點啊？一齊做啦！好，而家4個人閂一部冷氣先，仲要校翻25度。咦，好似真係好咗少少喎！我又嚟，藍廢紙、黃鋁罐、啡膠樽。咦，得啊，唔 rock 啦！喂，媽咪啊，不如我哋以後買多啲本地嘅食材啊，因為嘅食品會製造好多嘅碳排放，會令地球越嚟越熱㗎。咦，得唔得？直頭靚女晒啦！總之，地球好，我哋好。記住，救地球要低碳。